大家好，我係 Isaac，今日帶大家用一個最快捷、最舒適嘅方法，帶大家由香港去到橫琴嘅津林。好，我哋依家出發。喺香港順德中心碼頭搭乘金剛飛航或者噴射飛航嚟到澳門氹仔碼頭之後，就可以直接進入澳門入境大廳，再換乘輕軌就可以絲滑通關橫琴。咁我哋依家就嚟澳門過完關落咗船，咁我哋就依家行去輕軌嗰度啦。咁我哋喺呢度搭 lift 上2樓，出嚟之後我哋就繼續行上去輕軌站啦。咁咧，其實如果香港嘅朋友咧，Alipay HK Visa 咧都係可以收嘅喎。呢度好多種支付方式，現金當然可以啦。跟住落嚟，我哋就解鎖澳門輕軌啦。呢趟車咧係先去到蓮花站，跟住我哋再要轉乘去橫琴口岸嘅。咁由氹仔碼頭去到蓮花站嘅時間咧，大概係12分鐘嘅。咁樣候車時間大概每7至8分鐘一班車。咁咧車飛就係10蚊澳門幣。好啦，咁我哋而家到咗蓮花站，咁我哋就而家去轉乘橫琴線啦。係啦，咁橫琴呢度咧大概係5分鐘一班車嘅，咁佢車程係大概2分鐘嘅。好啦，車嚟啦，我哋而家就等人落咗車之後，準備上車。列車到達橫琴。好，咁我哋依家就嚟到橫琴口岸啦。咁我哋依家就嚟到橫琴口岸呢度啦。咁其實橫琴口岸係一次查驗就即刻放行噶啦。如果你係有自助過關嘅，咁只要你係用回鄉證，咁就可以過關噶啦。只需要查一次嘅啫。出咗口岸唔使等，我哋可以落去負一坐出租車，或者出去迎客平台搭網約車。另外，津林亦都有固定時間會有接送班車嘅，非常方便。呢條路線好就好在入境澳門之後唔使排隊等的士，全天候都可以直接去搭輕軌。大時大節揀呢個路線仲可以避開大橋車流，唔使排長龍等車，真係好方便。今日超舒適、勁快捷嘅香港直達津林攻略就到呢度啦。香港嚟橫琴，無論坐車坐船都係咁方便。我哋喺津林恭候你。